我哋通過短視頻學廣東話啦。今日喺迪士尼探險號見咗好多角色。首先見白雪公主，我問佢最中意邊個小矮人，佢唔偏心，個個都中意，但係佢覺得都比最搞笑。之後見茉莉公主，佢講咗今日會忙啲咩。再之後見長髮公主，我好羨慕佢，我都想做公主。佢鼓勵我話人人都可以做公主。跟住去付費餐廳食早午餐，55蚊一位任食。我叫我嘅侍應幫我揸主意，佢首先俾咗啲麵包做前菜，之後係海鮮拼盤、pizza 同芝士雞肉。唯一唔滿意嘅係心太軟，食落有種藥水味。之後侍應俾我另一個甜品，雪糕配生果，佢唔係香草雪糕，我唔知係咩雪糕，總之就好好味。如果你係大食嘅人，推薦你嚟食翻舊本。跟住去見 Mickey、Minnie、Goofy、Baymax 同 Shirley May。Shirley May 好得意，佢係粉紅色嘅，佢中意草貝殼。我都去咗烏蘇拉嘅珍珠奶茶鋪，佢哋冇傳統嘅黑糖珍珠奶茶，我都中意飲抹茶，所以叫咗抹茶珍珠奶茶。唔錯，以上就係我喺迪士尼探險號第6日嘅上半日啦。